佢上面要慢啲，下面要快啲。咁一講咧就可以做到噶啦。好，前面身體中正，且中正跟住咧俯身嘅時候，呢個地方有個重點，低頭望腳尖，拍拍手翻嚟，跟住咧行一行你個胸，伸個後背彎彎地嘅曲曲地嘅，係啦。好，前面準備好噶啦呢邊燈去嗰邊，跟住保持呢個角度，差唔多係45度頭尾個角度，跟住喺呢邊擺過去，燈腿擺過嚟上半身還慢慢展開，好，把這邊打開膊頭上下身體展開嘅狀態。好啦，身體翻中間係直接咁樣翻嚟嘅但係個頭向後，尾向前一齊翻，係翻嚟噶啦。所以重點係咩？頭先講咗，上面有乜嘢？快定慢？慢，下面咧快，一齊翻嚟到呢個位個頭向後面，去到正後方，pat pat 係側前方係倒翻嚟係正後方好啦，目標方向一樣，只不過上面要慢，下面要快。好，嚟啦上面慢，下面快。好，一齊到達終點係一個反弓嘅狀態。頭先呢度係乜嘢？弓住係咪？而家係一個乜嘢？反弓，抬頭望天，pat pat向後上個後背係一個反弓，跟住收嘅時候係乜嘢？低頭收 pat pat 下沉，收翻嚟。好，這就是這個動作同埋佢轉嘅時候，而家個重心咧喺另外一邊喺呢邊嘅時候，重心你其實係上面一邊轉，下面一邊配合，跟住個重心有一邊乜嘢翻到中間，翻到中間位，係一邊呢度一頂個重心就過嚟噶啦重心差唔多翻嚟噶啦，繼續轉，去到中間位係啦。好，重點之前有講過嘅喺呢個位一路升到腳踭，一路升到膝頭哥，再升到呢度，再升到呢度，再升，擺出去了，係嘛？你就一路看着裏面，一路望住裏面，一路升上嚟升上嚟，跟住展開擺出嚟。對，所以呢係啦，你講得好啱，有好多人係咁樣嘅，揾錢，我上次100萬喺邊真係望住個地咁樣一路揾過嚟，同埋咧睇得唔清晰，又低啲，喺邊所以你做完了，行了，你起來之後，哇，整個頭是暈的係啦，所以係一路望住咁樣上嚟甩出去跟住再轉翻嚟望前上方都唔係正上方，前上方跟住再收，係啦，你係呢一聲